唔好意思啊，阻住大家開會，排毒行動而家開始緊啦。阿紅阿伯做嘢啊，做咩啊？我哋係瘦身排毒飲品。阿維先生請我哋翻嚟咧 restructure 成個地方嘅，所以今日開始，所有垃圾食物或者唔健康嘅嘢冇得到我哋嘅認同同埋批准嘅話，一律當我離開，江門就喺度。咩料啊？哦，甜品啊，真係垃圾啦！即刻走！喂喂，阿姐，幾時到嚟搗亂啊？阿姐，得啦，我哋扯。好，阿芬姐，I've been listening a lot about you， 不過遲啲就 listen 唔到你噶啦。阿維你又係嘅，做咗咁耐人啦，而家先學人哋搞埋晒啲瘦身啊？唔係，新嚟嗰個，知唔知道點解而家先開始搞瘦身啊？因為就嚟過年，咩意思啊？你估下過年期間見到我多啲啊，還到時見到你多啲？點解過年？過年好多嘢食啊！有一句說話叫做食得是福，我哋嘅出現就係快樂，你嘅出現就係凄涼。走。